呢一隻咧係 Simply Organic 嘅 Soft Gel，就可以幫頭髮保濕啦，同埋咧可以濕髮用嘅時候用咗咧就會比較靚啲啦，乾髮用都得嘅喎。咁倒出適當嘅份量，咁輕輕咁捽開佢啦，再搽啦啲頭髮度，由髮根去到髮尾。有好多。係，我應該搽晒成個頭㗎，但係咧，我諗住個鏡頭喺度，我就係咁搽呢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然之後等佢自然風光。講多次。自然風光。講多次，我 cut 咗頭先嗰啲嘅，我 cut 埋呢度，由呢度開始。如果濕髮嘅時候搽咗落去咧，就可以用風筒輕輕吹翻乾佢就得㗎啦。有冇啊？有。咁都搽晒成個頭。